今日教大家嘅咧就係換線啦。今日天氣好熱啦，你見我都要除咗粒褸，真係一條線點樣容易斷咧？我講一講先啦。咁調音師係冇辦法知道幾時條線係會斷嘅，因為有好幾個因素會令佢斷。可能啲線會有生鏽啦，又或者有一啲位置咧，佢囤積咗一啲壓力喺度。通常咧呢啲扭釘咧會比較容易囤積嗰個壓力嘅。咁點樣囤積咧？就係我哋拉線嘅時候咧，通常都會係拉到呢一橛嘅線先嘅。我哋調音嗰陣時咧，錘會擺喺呢度啦，跟住咧其實拉嘅時候咧，嗰個力量係由呢度先嘅，然之後咧再去到條線本身，跟住咧再去到條線下面琴橋釘同埋骨釘咁樣一路傳落去。咁由於呢度係第一個拉力點咧，所以咧好多時咧力量咧啲拉力咧係會積存喺呢度。萬一依粒扭釘唔順暢，又或者呢粒扭釘咧呢個壓線嗰個角度咧係比較大嘅時候咧，就會有機會斷線。再加上角度大之外，再加上呢個弦線位本身有鏽咧，喺調音嘅時候就好容易拉斷線啦，一下就可以拉斷嘅啦。咁調音拉斷線咧，通常就斷喺線頭呢啲位置，就好少會斷中間。如果斷中間咧，就真係條線中間嚴重鏽蝕噶啦。除咗個磅數之外咧，如果琴錘用得太耐，佢個線坑咧已經好深啦，咁咧打到嗰個琴錘咧個頭咧係已經好硬噶啦，好似其實呢部琴都你見到打到扁晒，咁扁咗落去嗰啲位置其實係好硬嘅，硬嘅物件打埋去條線度都有機會打斷條線。一部琴係唔容易斷線嘅，正常嚟講，要拉到乜嘢情況條線先頂唔順斷咧？通常係你要由呢個音拉高到去呢個音同呢個音，即係1度半嘅狀況之下，佢先至會斷嘅。咁但係舉例啦，呢部琴斷線咧，其實佢而家係436左右嘅啫，即係有排都未拉到咁誇，未拉到高到成1度半咁誇張，但係佢已經斷啦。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真係生鏽老化，受唔到個力就斷咯。如果係斷高音線嘅咧，就好簡單啦，揾條高音線啱嗰個號數粗幼換翻落去就可以噶啦。咁但係如果低音線咧，就一定要揾人訂做。嗱，大家可以見到咧，左邊嗰條就係斷咗嗰條啦。咁咧右邊嗰條係新嘅，就要揾師傅咧去打造一條一模一樣嘅線咧，你先可以套落去嘅，就唔可以求其嘅。咁因為咧條線咧呢啲銅咧嘅粗幼同埋本身嘅鋼線嘅粗幼咧，都係有一個號數喺度嘅。每一條線都會唔同嘅。低音線咧，你會見到粗好多嘅，所以唔能夠撈亂使用嘅。換線之前咧，要準備一啲工具啦，剪線鉗啦，專登喺德國寄過嚟嘅，非常好用嘅呢個牌子，一下就斷嘅。跟住條線啦，然之後手套啦，咁因為手焊咧會令到條線咧啲銅咧氧化咗咧，咁佢就會黑色嘅，變成黑色嘅。如果你手焊大嘅，你就要戴手套咯。咁我手焊唔算大嘅，其實戴又得，唔戴又得。咁同埋呢個啦，呢個係攞嚟將啲線咧排翻密去用嘅，一支一字批。好啦，個琴膽要拆出嚟啦，佢會阻住你嘅。咁咧上線之前你要留意清楚本身隻琴原裝嘅時候到底係有幾多個線圈喺個調音釘上面。咁以呢部琴為例啦，佢有3個圈嘅。咁3個圈咧，我哋一陣有個量度嘅方法去度翻嗰個線尾係需要幾多，一陣再教。咁調音釘而家咧係同隔離睇齊嘅平嘅。一陣上好條線之後咧，都要做到個調音釘同隔離係一樣平嘅。咁咧，我哋而家首先要做嘅就係將啲粒釘擰出嚟先。擰幾多咧？就係要擰翻3圈嘅份量出嚟。呢一個將佢扭3圈，1圈、2
圈，3圈，咁就可以確保到一陣你入去嗰陣時係3圈。擰完之後睇一睇個調音釘個窿嗰度係咪對翻直？咦，佢而家咁樣打橫咗喎，咁我咪要，冇計啦，要扭多少少，令到個釘口直翻。咁師傅咁一隻咪突咗少少出嚟咯，唔緊要嘅，我哋有方法去再調校翻佢嘅。好啦，條線而家俾我穿入去啦。咁咧呢條中音線咧就喺個低音線下面嘅，大家見到。所以穿嗰陣時都會有少少困難。咁嗱，下面啦，你要 confirm 到線圈個頭咧係勾入骨釘上面咯。另外條線已經上咗去琴橋嗰度啦，棘住咗㗎啦。咁好啦，嗱上面大家會見到係咁樣啦。好啦，咁仲要做多一個步驟，就係要穿翻個線頭入去粒扭釘入邊。如果唔係你而家咁樣上條線就大鑊㗎啦，咁條線就唔要得㗎啦。咁咧，因為咧成日都要開機食機咧，我要除手套。好，咁個線頭要穿翻入去咯。好啦，好啦，穿入去啦。喺你上線頭之前，你就要確保成條線係冇嘢棘到嘅，唔好有啲嘢喺下面落纏住咗，翹住自己唔知。咁咧一上咗去咧，你就敗嘢啦。咁咧，我哋要點咧？拉直條線先。我哋要度，我哋而家要度嘅咧就係我哋到底呢度要預留幾長去做呢個線圈頭。咁坊間咧係有啲工具去幫你擰個線圈頭嘅。咁如果你冇嘅時候，你其實你用呢一條咁釘咧都幫到你嘅。咁咧個做法咧就係你首先將條線拉直晒先，然之後咧你就喺釘上面嘅位度翻幾多隻手指，就為之幾多個圈。咁舉個例啦，以我嘅手指為例啊，4隻手指呢個平排咧就等於咧大約係3至3個半圈到嘅。係我隻手啊，可能你隻手唔同㗎，每個人隻手唔同㗎。咁同埋記得度嗰陣時，你要拉痕晒條線，拉緊晒啊，唔好墮啊！一墮咧就唔啱噶啦。咁如果你手指粗啲嘅，咁可能又會唔同嘅比例。嗱條線嘅粗幼都會影響到嗰個線圈個數量㗎。我要安88號線，佢係幼身好多㗎。咁咧，我係用到6隻或者5隻半手指咧，先做到3圈半㗎。咁同我而家4隻手指做到3圈至3圈半係完全唔同㗎。所以呢一個距離要度幾多，係要根據大家以往嘅經驗，可能係失敗過好多次，你先至去知道自己需要幾多隻手指去度呢個距離咯。咁咧我就呢度啦，4隻手指。好啦，然之後上個線圈頭上去。好啦，上咗線圈頭啦，咁樣啦，篤住啦，條線穿咗落個調音釘孔入邊啦。咁咧，你會見到我個做法咧係平晒嘅。咁有啲師傅會突少少嘅，你唔係突太多係 OK 嘅。其實就盡量跟翻原廠咯。咁你原廠突嘅，你咪突咯；原廠唔突你就唔突咯。咁避免客人見到會覺得，咦，點解咁奇怪嘅？同隔離唔同喎。咁避免呢個情況啦。佢而家呢部咧原裝嗰啲咧就唔突嘅。嗱，呢啲係換過㗎，所以突㗎。咁佢原本其實唔突嘅，咁我就做翻唔突，唔會突個線頭出嚟咯。然之後咧就可以擰啦。咁順時針擰緊。嗱，擰嘅時候揾隻手指撳一撳住，撳一撳住先，或者拉扯住佢咯。如果佢夠力嘅話，咁咧慢慢咧條線就喺上面咧形成咗個圈嘅。咁但係千祈唔好急，要慢慢嚟，唔好好心急，一下就擰一個圈，因為咁樣嘅咧。個圈有可能會突埋咗嘅，咁我覺得手指痛，咁我揾個1字批頂住咯，又得。好啦，而家一個圈啦，
一個圈，揾呢個套，揾呢個套索，拉一拉靚佢咯。好啦，去第二個圈啊嘛，慢慢嚟，唔好急。如果唔係咧，一搭住咗條線咧，就麻煩㗎啦。係咯，索一索啦。好，啱啱好3圈，咁啊一陣再上緊啲，應該3圈半啊，3圈半啦，咁同我預想3至3圈半差唔多啦。呢個圈咧最少咧要有2圈半，最多咧唔好超過4圈半。咁但係有啲琴我見過6圈嘅，咁 anyway 你最多嘅時候，你唔會多到條線你唔會多到個線圈係頂住下面嘅木質啦，咁就 OK 㗎啦。又或者頂到高晒，又或者直頭係頂到成個條筋高咗，咁肯定唔得啦。線頭咧，而家就揾個夾夾一夾，等佢貼密啲條嗰個條筋釘。咁咧，另外咧啲排線亦都係啦，揾呢個嘢去拉翻緊佢，即係等佢唔好疏啊！最緊要貼密佢嘅，聽下個聲，正常。而家嚟到而家呢個工序咧，我哋就要喺嗰個骨釘同橋釘呢度，咁咧要用一字批喺呢個位，橋釘呢個位揼一揼，跟住呢度又揼一揼，然之後下面骨釘你要揼到條線咧係貼翻落去嗰個骨釘嘅最底位置。琴膽安翻上去啦，嗱，大家而家睇睇條線先，咁樣嘅3個圈啦，咁啊一陣拉翻準個音咧，應該會變咗3又1/4圈左右嘅啦。咁咧上嗰陣時啦，所有線都貼密在一起啦。每個角度睇一睇啦，有邊個角度唔係好夠密嘅，一陣咧我哋用一個工具咧去拉翻密去。咁點解唔可以疏窿咧？咁如果你做過童軍，你就知㗎啦。疏嘅線咧，佢就會好唔穩定嘅，好容易再次鬆咗嘅。所以一定要咧，呢啲線位一定要排到最密。我而家咧就將佢排翻密啲咧，盡量排翻密啲。嗱，其實越粗嘅線係越難排密嘅。咁去到第1、2號嗰啲咧，哇係難到飛起嘅。咁點解原廠出嗰啲咁靚啊？咁啊，梗係啦，喺工場嗰度已經整好晒㗎啦嘛。跟住就可以調音啦。哇，好奇怪個聲！其實我哋可以攞左手邊啱嗰條咧去對翻右手邊唔啱呢條，咁慢慢調翻上去。咁但係都有一個方法嘅。你如果想知你而家呢個低咗嘅音唔啱嘅音到底去到邊咧，你可以彈翻之前嗰啲音去估佢咯。哦，原來係 D 音嚟嘅。然之後咧，根據呢個方法咧，一個8度嘅方法去調翻啱佢。調到去隔離嗰個音啦，我調到呢個 C 音啦，調埋呢個同度，咁就得㗎啦。咁啊，新嘅線咧係非常唔穩定嘅，你預佢會好快走㗎嘛，起碼調6至7次先會穩定。
咁咧，除咗一個震奏嘅方法可以令佢穩定啲之外咧，即係震奏震，咁樣不停咁彈去彈去，再次鬆再拉緊，再次鬆再拉緊，去令到一個惰性冇用。咁佢減少佢個再走音機會之外咧，咁有啲人咧會發明一個碌喺條線上面碌上下咁樣碌咧，去等佢快啲呢個惰性咧係快啲去冇咗嘅。好啦，而家條線咧 OK 啦。咁啊，有陣時咧喺轉呢粒調音釘出嚟嘅時候咧，會連埋後面嗰粒木質咧，即係啡啡地色呢個木圈啊，呢個木質都會擰埋佢出嚟嘅。咁萬一佢走咗出嚟咧，跟住你擰翻入去咧，你就會發覺個木質係高咗少少嘅。你要 fix 佢咧，就要成口釘攞出嚟咧，揼咗木質入去先，再重新揼翻個釘入去，再做過先可以 fix 到呢個問題。咁啊，通常我唔建議人去 fix 呢個問題。雖然佢係醜怪啲啊，咁但係如果你 fix 呢個問題，你冒住個風險就係有啲琴個 pin box 調音釘板係渣嘅。你成粒釘起出嚟擺翻入去咧，佢就鬆到咧調唔到音噶啦。咁所以呢個風險唔好去搏。Yamaha、卡哇伊會好啲啦，日本製嗰啲啊，日本製造嗰啲會好啲嘅，但係我都唔建議。如果木質真係走咗上嚟嘅，就由佢就算啦。咁除非你好完美主義啦。好啦，我哋再睇下嗰個調音釘同隔離個釘個高度啦。OK 嘅，平嘅。咁就合格啦。嗱，如果真係呢個真係突咗出嚟嘅咧，咁但係已經擰咗3圈半啦喎，咁點算咧？咁咧其實都有個方法做嘅，你就係鬆翻口釘先，然之後撬起嗰個線頭，即係你揾把幼細少少嘅節拍，撬翻個嗱，我假設係呢粒啦，因為呢個去咗側邊好難睇，將呢個線頭撬翻出嚟，撬起佢。然之後咧，再將粒調音釘擰翻一個圈，又或者半個圈，自己遷就啦，自己多咗幾多自己擰。最後擰翻嗰個調音釘窿，係對翻呢個線頭，然後插翻個線頭入去，跟住再上翻實條線，咁樣你就可以 fix 到你就可以 fix 到調音釘高得滯嗰個問題㗎啦。咁今次我冇辦法試好俾大家睇，一下就搞掂咗。好啦，咁啊，今日要講嘅嘢就係咁多。咁如果你有唔明嘅，喺下面留言問我，又或者其實我鼓勵大家去我 Facebook 嗰度咧，去睇多啲嘢嘅，因為我唔會成日拍片噶啦而家。咁同埋我個初心咧係主要係教鋼琴老師，唔係教調音師啊。咁咧係啦，總之有咩就留言啦嘅，同埋記住訂閱讚好。咁啊有機會下次再見啦，拜拜。